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煮啊！今日咧要同大家做一個銀魚排骨飯，冇錯，呢一個飯咧我啊覺得非常之香嘅，因為咧有銀魚嘅鮮味落咗個飯度咧係特別好食嘅，再加埋呢一個排骨咧 perfect， 即刻開始啦！開始之前咧都要同大家坦白從寬嘅，點解要煮呢一個飯呢？今集因為我有個新玩具啊，呢個咧係嗰啲日本嘅陶瓷叫土鍋喎，咁我啊想試下用呢一個嚟做飯㗎嚇，應該幾得意嘅。嗱，咁開嚟望一望先啦。嗱，佢呢個有兩個蓋嘅，嗱就係咁樣啦。咁一陣咧我就會喺度做嗰個飯嘅。嗱，其實咧今日呢一個食譜咧，唔使一定用呢一個土鍋去做嘅，你用一啲鑄鐵鍋做咧一樣咁好嘅，甚至乎咧你可以試下用電飯煲都得。不過咧我成日認為咧電飯煲咧淨係留嚟煮白飯嘅啫。因為咧，你做咗其他嘢之後咧，嗰個電飯煲有陣味喺度嘅，呢個係我個人喜好啦嚇。你自己覺得方便嘅，隨便你。OK， 好，繼續。嗱，我哋第一樣要做嘅嘢咧，就係洗米啦。我哋呢度咧已經係洗咗擎乾咗水嘅白米，跟住咧我哋就要攞翻呢一個煲出嚟，然後咧就倒啲白米落去啦。哇，好似好開心咁。跟住攞水。嗱，你用鑄鐵鍋咧，同樣呢一個方法都得㗎，因為咧我用呢個日本米，日本米咧其實成日都會叫你咧煮之前浸30分鐘㗎，其實會令到嗰啲米咧係更加好味㗎，因為咧吸咗水分之後咧，佢哋會更加飯香飆晒出嚟㗎嚇。OK， 好，咁而家咧我哋就將佢浸住水先，冚翻個蓋。浸佢半個鐘，咁而呢半個鐘咧，我哋可以用埋嚟做醃呢個排骨嘅，咁就啱啱好噶啦個時間。OK， 嚟醃排骨。好，排骨啊喺度啦。咁我喺街市買嘅新鮮排骨，經已洗乾淨咗噶啦。跟住醃料喺度，咁仲有一個醃料咧，我好多時都會用嘅就係薑葱水啦。咁呢個薑葱水咧，其實咧我係用咗呢啲京葱啦，咁同埋啲薑嘅，咁好簡單嘅啫。浸咗水之後咧，揸爛咗嗰啲薑同葱，浸一陣，咁佢就會出咗啲水分喺度噶啦。OK， 好，而家就醃嘢啦噃。咁收先咧，我哋落咗呢一個蒜粉同埋洋葱粉先，跟住砂糖撈一撈，跟住老抽啦、生抽又撈一撈，跟住咧落少少薑葱水啦。好啦，跟住咧我要提一提大家嘅咧就係我哋剩翻3種醃料喺度噶，包括有雞蛋啦、木薯粉啦同埋油嘅，要有次序咁落嘅。如果唔係咧調轉咗咧，咁有啲醃料就入唔到去噶啦嚇，入唔到個排骨度嘅意思係。好啦，我哋咧就要落少少蛋先，唔使太多啦，撈勻咗佢，跟住咧木薯粉，跟住咧最後先至落油嘅。保鮮紙包實佢，放落雪櫃半粒鐘之後攞翻出嚟，我哋可以去煮嗰個飯噶啦。半粒鐘好快過去啦，而家咧我哋就搞下個銀魚咯噃。嗱，依啲就係銀魚啦，好平嘅啫。咁你喺雜貨鋪度都會買到嘅。咁首先我哋當然係洗一洗佢啦，沖一沖水 OK 噶啦。好，就咁樣咯。跟住咧，我哋就攞翻頭先嗰個飯出嚟啦。Very nice。我哋咧攞一半啦嚇，就同嗰啲飯咧撈埋佢，我哋放喺入邊多撈佢。哇！咁嗰啲魚味咧就會落埋嗰個飯度啦。哇！正啊 ，very nice。好嗱，如果你都有呢啲土鍋嘅朋友咧，我哋生個蓋嗰陣時咧，嗱呢度有2個窿啦嚇，咁呢度第2個蓋咧都有個窿嘅，千祈唔好並排，要咁樣90度角，因為咧我哋要 trap 咗嗰啲蒸氣咧喺中間，咁令到佢咧可以再焗熟佢。因為土鍋嘅玩法咧就係點咧？佢哋煲滾咗之後咧就熄火，然後咧就焗佢嘅。咁慢慢咧用剩餘嘅熱力咧焗熟嗰啲飯嘅係好正噶，試下嘛係。好嚟啦噃，咁呢一個土鍋咧我哋放埋一二邊先，跟住咧揾到個碟，攞翻嗰啲排骨，跟住咧我哋就滴一滴嗰啲汁攞翻出嚟。點解要咁做咧？因為咧我哋方便可以一個碟咧倒落嗰個飯上面嚇。好，開始煮啦！好啦，我哋咧係可以直接咧將呢個土鍋放喺個火嗰度煮㗎嚇。咁我哋開啦。嗱，呢個玩法咧就係開呢個中火先。咁我哋咧就大概咧
煮到佢咧開始滾啦，開始滾嗰陣時咧，我哋就可以將嗰個排骨咧放落去咯喎。咁啊，仲有記唔記得我哋仲有少少銀魚留咗喺度㗎？咁呢啲個銀魚咧，我就係放咗啲排骨落去之後咧，就會放埋喺面度蒸嘅嚇，一齊煮嘅。OK 嗱。可能咧有啲朋友就話：哇，喺你個排骨係咪應該放嗰啲蒜蓉豆豉啊？嗰啲會香好多啊咁樣。係嘅，不過嗱，呢個係我屋企人食噶嘛，係咪？咁我啲僆仔咧就唔中意見到啲豆豉，因為見到啲豆豉啊唔食。我老婆咧即係太嫂咧就話：你成日就佢唔啱㗎咁樣。但係我咧就覺得我都係想佢食嘢啫咁樣，不如煮啲佢中意食嘅嘢啦。嗱。呢一個咧就兩邊啦嚇，有好多人可能會話我嘅，但我又想去食嘢，咁我唔知你哋點睇啦。你哋有冇啲咁嘅煩惱咧 ？Anyway， 咁啊，所以咧我就冇用嗰啲豆豉啊嗰啲嘢放落去嘅，就咁好簡單一個咁樣嘅醃法。OK， 好，咁我而家咧就等佢開始就嚟滾嗰陣時，我哋先至放嗰個排骨落去咯喎。好啦，嗱，我哋大概咧煮咗5分鐘啦嚇。呢啲肚鍋咧需要嘅時間咧係會耐啲嘅，但係出嚟嘅效果咧好好食噶。好，開始有啲滾咯噃。嗱，而家咧我哋就將呢一個排骨放落去啦。哦 ，perfect。然後咧再放啲銀魚上面，去冚翻佢。跟住咧我哋就等佢煮滾啦。咁啊煮滾咗之後咧，我哋就要焗佢咧大概12至到15分鐘嘅。OK。焗一焗佢，咁跟住出嚟咧就 perfect 噶啦嚇，冇啦，而家等㗎咋，yeah。好啦，嗱，見唔見到啊？飆緊煙噶啦，我唔知個鏡頭望唔望到，但係其實已經飆緊煙噶啦嚇。咁啊，而家咧我哋要做啲乜嘢咧？我哋咧就熄咗個火，見到啲煙啦嚇 ，OK。咁然後咧就等佢咧再焗多12分鐘，12分鐘 ，OK。哇，好香！好啦，焗咗12分鐘咯噃，記住咧揾塊乾嘅布去揭起佢啊，唔係辣死你啊！哇 ，Oh my God， yummy， 冚翻先，食嘢啦！哇，好開心啊，黐線，喂，哇 ，very nice。好好味。嗱，個主角咧唔係啲排骨，係啲飯啊！我想話，哇，啲飯好正，用呢啲鍋做咧，真係唔同啲嘅感覺。very nice。其實咧就咁做白飯咧都好好食嘅。假如你想嗰啲飯個味道仲犀利啲嘅話咧，你可以一半雞湯一半水啊，跟翻嗰個食譜嘅份量。OK， 哇，正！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 最好梗係 like 埋啦。多謝你啊，繼續食！